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6年4月27號，我係 Anna，去咗深水埗試前文華廚師主理簡約風西式午餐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今日我去咗深水埗下廟街試呢間 Minimal 餐廳。網上評價佢啲西餐同甜品都好好味，終於有機會嚟試下。餐廳佈置呢，充滿咗日本浪漫雅潔嘅感覺，都係用 QR code 落單嘅。46蚊杯嘅凍紫薯鮮奶，午餐減10蚊。奶味就唔係太濃郁，紫薯味呢就香濃，清淡好飲。88蚊嘅芫茜苗香辣苦蝦扁意粉，性價比高，可以尋回昔日嘅味道。個意粉呢係有啲小麥草嘅。仲有好大隻嘅蝦，呢碟意粉嘅賣相擺盤都幾靚喎，有成4隻蝦咁多喎。呢啲大虎蝦試下係咪隻隻都同樣味道先？第一隻新鮮爽口彈牙鮮甜，第二隻呢配埋啲濃濃嘅蝦汁，又新鮮爽口，非常之好食。第三隻呢都係肉質肥美，又爽口新鮮。食埋拉士一隻呢，實在係大滿足，令人回味。如果你係鍾意食爽口彈牙、肉質肥美嘅大虎蝦嘅呢，就不容錯過啦。再加上呢個微辣嘅蝦油、蝦汁，非常之惹味好食。呢個扁意粉呢係用蒜蓉醬炒嘅，係有啲香辣嘅。呢個扁意粉呢煮得軟硬適中，都幾高質，有啲organic小麥嘅味道。意麵煮得爽口彈牙，索咗濃濃嘅蝦油蝦汁，帶少少微辣，非常之惹味好食。仲有濃濃嘅酸辣汁嘅。呢個濃濃嘅辣汁呢，仲有好香嘅蝦油嘅香味嘅，落埋落啲意粉嗰度呢，係好好味。呢個辣汁呢，真係好好味喎！呢餐午餐蝕咗124蚊，唔使加一，味道令人回味，性價比高。以下係今日餐廳下午茶各款美食同埋飲品嘅 menu， 供大家作為參考嘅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